我哋飛利浦嘅價錢係講緊13,200蚊，而家你講緊中環嘅寫字樓講緊30,000幾-40,000蚊一尺，黃竹坑嚟緊就係成個中環，整個中環嘅核心區根本佢而家就冇樓面供應，成個黃竹坑本身就兩條街嘅啫。兩條街咧 number 唔多，其實黃竹坑咧嚟緊4年到5年之間咧，整個黃竹坑嘅變化咧係好大嘅。施政報告出咗，工商住鋪最多優勢、最多 selling point 係唔係工商大廈？係啊嘛，啊咁啊，碧力場如果第二期開盤，一定賣過滿堂紅。祝碧力場紅盤高開，旗開得勝！第二階段銷售繼續紅盤大賣，冰財兩旺，請價越賣越高，飲杯！